我哋嘅新歌叫做《撕裂》，係我哋第一首嘅合唱歌啦。我哋都識咗10幾年啦，唔止啦，可能係啊，可能都唔知啊10年到啦。我哋好後生嘅10年到啊。我哋製作咗2年啊，成首歌就2年，但係 MV 就其實都係2個月。係啦係啦。我中意落水嗰下水底，好 friend 噶啦已經係，跟住我哋所以個 MV 都可以有商有量咁樣咯。同埋 Gloria 真係好好啊，即係我哋識咗好耐啦。之前有啲人話，哎呀唔好啊唔好，其實即係好多人會亂咁講嘢。到我相處落，我覺得佢人真係好好，我同佢真係好夾。係啊，我哋真係，所以現實中我哋都係好閨蜜係啦，所以我哋就變咗一齊出歌。但雖然首歌係好閨蜜去爭仔，但係我哋唔會爭仔，因為我同佢中意嘅男朋友類型都係唔同嘅。我係中意大隻嘅，同埋小鮮肉，同埋佢一定唔可以有錢嘅。我一定要有錢嘅。其實有錢都得嘅，但係錢唔係咁緊要咯。但係又唔好好窮喎。係啦，但係我中意靚仔，佢中意有才華，佢中意張繼聰嗰啲好，佢話張繼聰好靚仔，但係我就中意小鮮肉同埋鄭中基。係啦，我中意謝霆鋒。我用咗6位數，好彩係好彩我哋係2個 share 咁樣，即係佢又出啲，我又出啲咁樣，跟住同埋我哋又有啲支持啦，好長時間咁樣整開發攤啊！今個月就整咗6歌先啊，每個月都整 MV 啊，咁樣慢慢咁樣，所以就整咗2年咯。同埋都有好多人支持 support 我哋。都係啊，多謝晒，係啊，多謝晒各位老闆，係啊，係有少少就冇我哋啦。係啊。首歌會唔會話上大陸先？會大陸平台。我哋會5月20號520全中國音樂平台及 KTV 同埋 YouTube 其他各大平台都會同步上架。好大工作㗎，嚟緊啊，近排各方面有咩工作？我主要探店多咯，我就不斷飛韓國啊、泰國啊去做唔同嘅探店啦，有醫美啦，同埋大陸嘅按摩店啊，或者係一啲唔同類型嘅吃喝玩樂。我就大陸登台多咯，同埋拍短劇咯。係今朝啊，係啊，6點鐘趕翻，係啊，唔係都唔快啊，朝頭早6點出發，嚟到1點，翻到嚟1點啦。